見到啊，同埋嗰啲選舉舞弊啊，逐個州啲形勢啊，係點樣分析啊？嚇，喂，就唔似你哋嗰啲一味就情緒化。總之，我覺得咩啦？你哋呢啲咧就係邪惡嘅，我都話咯。你可以話支持特朗普係極權嘅主義，但特朗普點樣都好，佢有冇改變咗美國嘅即係民主制度三權分立？特朗普點都係民選出嚟喎。你話支持極權主義者係嗰啲獨裁統治者，係嗰啲冇人民授權或者上咗台之後，成個制度就改變咗咯。